大家好，我係華強班阿俊。今集視頻咧，我哋係介紹一啲 CCTV， 好似呢一隻咧係可以喺地下行動嘅 CCTV 嚟嘅。佢有前面一個 cam 啦，後面一個 cam， 兩個 cam 嚟嘅。我而家試下佢喺地下行動嘅能力。首先咧，你要喺手機下載嘅 Apps 啦，跟住用手機呢個 Apps 同佢綁定喺埋一齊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通過手機控制佢嘅移動，譬如我哋向前行啦，或者係轉彎啦，都 OK 嘅。呢個鏡頭嘅角度咧，仲可以較高較低嘅。呢個角度可以較高較低嘅。咁我哋正常屋企嘅話冇咁平整，冇咁整齊噶嘛，我哋加啲障礙物俾佢試一下。譬如話求其擺啲嘢啦，跟住我哋控制佢向前行。真係好似一部坦克車咁樣翻山越海，完全都冇問題嘅。地下有咩障礙物咧，都唔會阻住佢嘅。呢一隻嘅話咧，你買翻去，譬如話屋企有小朋友啊，或者係有啲養寵物嘅客戶啊，即係有啲貓貓狗狗啊，你可以控制呢個去各個房間去揾佢，去睇下佢而家做緊啲咩嘢。因為屋企你冇可能每一個房間，每一個角落頭都擺滿咗 CCTV 啊嘛，咁你淨係買呢一隻嘅話，就可以控制佢你屋企每一個角落頭可以去巡一下睇一下嘅。呢一隻嘅話，個鏡頭都係非常之清晰嘅。咁除咗控制佢移動，控制佢呢個鏡頭嘅上落咧，我哋仲可以控制呢個寵物跟蹤，即係屋企有啲寵物啊，你打開呢個，佢會自己去揾嘅，就好似咁樣，我係冇喐佢。而家佢會自己去揾嘅寵物嘅，揾到咗之後咧，佢會同呢個寵物玩嘅。平時都可以識到呢個功能，仲有一個激光鬥蟲嘅功能。啲貓貓啊最中意咁樣，啲貓貓最中意咁樣，即係有啲紅點，啲貓貓就會即刻去追佢嘅。呢隻前後兩個鏡頭，你隨時譬如話你出差啊，隨時都可以睇翻嘅。呢一隻嘅話，佢如果喺地下行嘅話，有電池可以行足成日嘅。如果咧係你擺喺角落頭淨係影嘅話，可以影到30日嘅，續航時間係30日。呢隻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呢一隻嘅話係而家係咪呢個價位198蚊，同樣係有港紙1:1嘅。中意嘅話可以落嚟試一下。跟住落嚟介紹嘅呢一隻 CCTV 咧，就同頭先嗰隻有少少唔同嘅。有咩地方唔同咧？呢一隻嘅話，佢係多咗一個屏幕。呢個 mon 上面咧，你可以同佢實時嘅視頻對話。呢個適合啲屋企有小朋友啊，或者係有長者，即係唔係咁識玩手機嘅嗰啲，你就可以買呢一個。你需要同佢視頻對話，或者佢需要同你視頻對話嘅時候，就可以直接咁樣面對面溝通到。如果佢想揾你咧，佢撳呢上邊撳一下就可以直接同你對到話，或者你揾佢咧，你可以通過你手機下載呢個 APP， 跟住綁定喺埋一齊之後，通過你嘅手機咁樣去睇到佢嘅。係呢隻嘅話，佢仲可以360度咁樣轉嘅，即係你擺喺屋企嘅某一個角落頭啦，跟住可以隨時咁樣控制佢轉彎。呢個鏡頭係上下都 OK 嘅，係都 OK。呢一隻咧，我哋試一下佢嘅視頻通話。打開呢一個之後，呢上邊有一個視頻通話。你而家咁樣咧，就已經係開咗個視頻通話嘅。我喺屋企呢個屏幕咧，就可以好清晰咁樣睇到我嘅樣。我呢一邊咧，同樣係可以好清晰咁睇到呢個鏡頭望住嘅嘢嘅，非常之清晰嘅呢一個。你呢個買咗擺喺屋企，你想揾啲老人家，即刻就可以揾到佢。呢個係我主動打俾呢個。我而家試一下屋企老人家主動揾我哋嘅話係點樣嘅。係隻手機就好似有人打電話嚟咁樣，係即刻通知到你嘅。咁除咗來呢度撳之外咧，仲有配埋呢一個遙控嘅。呢一個遙控咧，你喺
隻手機熄定好之後咧，呢個遙控擺喺屋企，擺喺啲老人家或者小朋友身上，佢想揾你嘅時候，唔使行過喺呢度，佢手上一撳一下，即刻就可以連到你手機，好似類似一個平安鐘咁樣咯，即係擺喺屋企，啲老人家有咩事要揾你，撳一下即刻就可以通知到你。咁除咗呢一個雲台控制、360度控制啦、視頻通話啦，仲有一個聲光報警，即係你可以控制佢，譬如話佢見到有咩嘢，佢就會即刻斬單警告佢，你可以控制佢警告嘅。係，或者係人形跟蹤，即係跟蹤啲人行嚟行去啊，有行人行過去嘅時候跟蹤個人形，咁樣跟住去轉，呢啲都 OK，都冇問題嘅，呢啲全部都可以救嘅。所有嘅通話記錄咧，呢度全部都係可以再查看翻嘅。呢啲係你同佢嘅視頻通話嘅呢啲影像記錄，呢啲全部都係儲存翻嘅。咁呢一隻咁多功能嘅攝像機咧，佢係賣呢個價位180蚊，都同樣係有港紙1對1嘅。咁今日介紹嘅呢兩隻家庭 CCTV 咧，即係各有特點啦，睇下大家中意邊一隻都可以選購一下㗎。咁而家咧就介紹今日嘅第三樣產品，呢一樣咧就係車 cam 啦。咁呢一車 cam 有咩特別咧？佢係有 4K 高清畫面嘅。咁我哋買呢啲車 cam 最主要都係想影得清楚啲，咁發生咗咩意外之後就冇咩拗撬啊嘛，大家都睇到清清楚楚發生咗咩事。咁呢隻 4K 嘅畫面就係非常之清晰嘅，而且佢仲有 WiFi 嘅，即係呢張卡入面嘅內容咧，我哋可以通過手機跟住去查看翻之前嘅記錄嚟嘅。咁呢隻咧，佢仲有第三樣特別嘅嘢，佢就係有3個鏡頭嘅。我呢個黐一擋風玻璃啦，跟住前面一個鏡頭，呢度仲有一個鏡頭，車尾仲有一個鏡頭，總共有3個鏡頭可以同時影到嘅。我而家撳俾大家睇下。就好似而家咁樣，呢個畫面咧，佢就係出現咗2個鏡頭嚟嘅，前面一個鏡頭啦，咁呢度仲有一個鏡頭可以同時喺呢個 mon 上面顯示出嚟嘅。如果呢個時候咧，你接咗一個車尾 cam 插咗喺呢上面之後咧，同樣係喺呢個 mon 上面可以同時睇到3個畫面一齊嘅一個情況嚟嘅。呢個咧就非常之適合大家，如果想保障多一啲，想影埋車入邊嘅情況嘅話，可以買到呢一隻。因為呢隻停車之後佢仲可以影到啊嘛，咁如果有咩意外啦，咁你之後都可以再睇翻車內發生咗咩事，車前車後3個鏡頭都可以睇到嘅。呢個咧就係入邊嘅配件嚟㗎，呢個就係一條俾電嘅線啦，C 口嘅 tap 之後俾佢電嘅呢條俾電嘅線，仲有咧呢個就係車後 cam，呢個車後 cam 係同樣係非常之清晰嘅。呢個車後 cam 咧係有1080P 嚟嘅，即係擺喺車後嘅話都係足夠用嘅，非常之清晰。3個鏡頭同時加埋喺一齊，同時使用呢個咧，淨係需要340蚊，非常之清晰嘅，有 4K 畫面，3個鏡頭，係3個鏡頭非常之清晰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可以加我哋微信，幫你郵寄落香港、澳門或者係全球任何地方都 OK 嘅。好，咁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啦，都係同樣非常之感謝大家嘅支持。咁上一條視頻有講過送俾大家嘅呢啲國慶節、中秋節嘅禮物咧，已經有好多朋友上嚟攞過啦。如果仲未知嘅朋友咧，睇完呢條視頻都快快上嚟攞啦。我哋喺華強北地鐵站出嚟，行到 E 出口，跟住可以見到一個 E2同埋一個 E1。E1 上去嘅話就全部都係要爬樓梯嘅，所以我哋要喺 E2坐自動扶手電梯上嚟，順住扶手電梯直行，跟住轉左繼續直行，就見到第2個扶手電梯。都係直行，可以見到 E2出口。喺呢度見到 E2出口，我哋右手邊可以見到
中國移動繼續直行，就可以見到賽格經濟大廈。好，到咗賽格經濟大廈啦。喺賽格經濟大廈右手邊直行，唔係門口嘅，直行第9間鋪，可以見到上面嘅鋪位有寫住 A07號鋪就到啦。